哇，唔單冇雞蛋仔喎，香港好似未試過做呢個味道喎，好軟糯糯，好軟心嘅喎。要唔要食雞蛋仔啊？好靚仔啊！糖水嘅品質保證啊，材料新鮮啦，手工係很複雜啊，賣完即下架喎。早啲到沙田多幾心流號。我而家咧就嚟到珠海啦，陣間咧仲要趕住過關咧。不過咧，我呢班澳門 friend 咧就話啦，嚟之前你經過北山咧，記得食個下午茶喎。哇，點解特別叮囑我咁緊要嘅咧？唔通呢邊真係有啲咩好嘢？等我睇下先嚇。進去北山大院啦！誒咩人啊你哋？哇！粉絲合影環節。想揾地道嘅好嘢食咧，梗係問翻地道嗰啲人啦。睇下呢個哥哥仔有冇好介紹先。Hello， 你好，你好。我想問下呢附近咧，我朋友話介紹我食下午茶，邊度可以咧？北山大院有間糖水鋪，你可以試下。有冇啲咩好嘅推介㗎？雞蛋仔嗰個。好啊，等我試下過嚟睇下先啊。Hello，姐姐你好啊，我想問下你。附近有咩推薦啊？有間糖水鋪，糖水鋪啊，雞蛋仔好味。仲有雞蛋仔之外，仲有啲咩好食啊？依家新出嗰個刨冰好食，好靚好食。前面仲有個海員場。就喺呢度前面下去係咪啊？係啊，呢係啊，係嘅啦。 OK， 好，唔該晒，個信息留多咁一字咧。咁我諗呢有個雞蛋仔嘅呢一間糖水鋪咧，應該都唔錯啊。行下前面望下先，呢一度就係許願場啦。哇，好多人都許願啊，幫翻我家人許翻個願先，有埋親筆簽名㗎。等我掛起佢先，關水啦，希望願望成真嚇。哇，喂，好香嘅雞蛋仔味喎，我聞到啦。哇，喺呢度嚟啦，古早雞蛋仔，唔單冇雞蛋仔喎，香港好似未試過做呢個味道喎。我同捉住嚟整翻先。五個爐啊，整雞蛋仔嘅時候咧，每一次一出嚟嘅時候咧，佢會放喺個風扇前邊咧吹，令到更加脆。新鮮出爐。哇，好脆啊！一出嚟好似係餅乾咁樣嘅。有冇老生啊？點解以為齋脆喎？佢裏邊咧依然係好軟糯糯、好軟心嘅喎，成粒黃喺裏邊咧咬咧 Q 彈咁樣。Hello， 你哋好，要唔要食雞蛋仔啊？好嘢，一齊分享。好啦，係時候去食糖水啦！你等下睇呢度，呢個庭園 feel 好超啊！我想坐喺呢個門口位度感受一下先。Hello， 有什麼好吃的那個糖水啊？他們問跟我說，你問奶奶有什麼好吃啊？都好吃啊！哦，那你慢慢享受啦。入去睇下先，佢有埋啲牌寫住喺度咧，糖水嘅品質保證啊，拒絕預製菜啦，材料新鮮啦，每日咧現場熬嘅，手工係很複雜啊，賣完即下架喎。早啲到沙田多幾心流號。 Hello， 你好啊，煮緊乜嘢喺度？係牛奶馬樹啊！係咪啊，師傅手打嘅喎，真係。仲可以拉絲添。呢個咩味嘅會員嚟㗎？當時我哋就做一隻色，全部都係手工做㗎。係咩糖水先會有呢個？呢個大滿貫就會有啦。咁啊，留埋去點餐先啊！首先試下呢個香芒茶凍水牛奶刨冰啦，睇下呢個芒果有幾新鮮。好清甜喎！睇下呢一個雪糕係咩味先？嘗一口雪糕。混呢啊，但係佢咧冇咁容易溶嘅喎，喺口度咧拉實耐啲嘅。一條推介俾大家點食咧？一嚿嘅芒果肉加一嚿嘅茶凍，好得意啊！係時候試下呢一個呢度嘅食客推介嘅大滿貫啦，包羅萬有。你睇下幾多材料喺上面？呢個咧應該係頭先個小姐姐整嘅芋圓啊，全手工製嘅喎。來嘗嘗芋圓。唔好煙韌啊！大家不深啲，你會見到裏邊咧有呢一個仙草，仲有呢個桃膠啦。人仔點要？你有睇哪個啦？男仔都要啊！人海乃信。跟住有呢個蓮子啦、紅豆啦，呢個第一次食嘅班蘭凍，個班蘭嘅獨特嘅清香好出位。楊梅與荔枝，我聽講呢啲楊梅咧一年咧先得一個果季咧，就得呢段時間嘅，就6月中之後咧就冇噶啦。所以咧一有嘅話，新鮮就要食噶啦。啲荔枝肥嘟嘟，非子笑啊！哇，好甜喎！試下個楊梅下。微微酸酸咁樣咧，好解口渴啊！煎芒龍眼馬蹄沙，而家我哋試下個龍眼先啦。龍眼咧係比荔枝咧係冇佢咁甜，但係會有甘同埋好清嘅感覺嘅。呢個就係嗰個馬蹄沙啦。啲馬蹄咧倒歪歪咁樣噶。而家試呢個現磨嘅黑芝麻燉奶啦，加個燉奶睇下先。哎呀，咁有乾坤噶芝麻糊嚟噶，原來下邊係正宗嘅所謂黑白啊！呢個甜度咧真係唔係好甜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啱，真係越食越想食。今日咧就食咗呢一個套啦，我啊覺得好超值啦。下次北山有啲咩好食，到你介紹翻俾我啦，等你啊！